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香蕉麵包蛋糕，容易整又鬆軟。Let us begin。Hello，我係暖意廚房大叔。今日我要示範嘅呢就係香蕉麵包蛋糕。咁英文呢，其實佢叫banana bread，但係佢又唔係麵包，所以我就話香蕉麵包蛋糕。咁我用嘅呢就係用啲熟得滯嘅香蕉。基本上整呢個呢，最好就用啲熟嘅香蕉，越熟呢，一陣嘅蛋糕整出嚟呢就越甜越香嚇。咁我通常呢就買多咗香蕉，跟住呢啲香蕉擺得耐啦，跟住過熟呢，咁我就會攞嚟整呢個蛋糕嘅，做早餐下午茶都得。咁其實整呢個蛋糕好容易，最耐呢就係焗。整呢大概全部步驟呢唔使20分鐘整好啦，係焗要焗1個鐘嚇。咁呢就究竟呢點樣整呢？佢唔難噶嚇。Let us begin。咁其實呢就要麵粉啦、梳打粉啦、糖，跟住呢合桃呢有冇都得，唔一定要有嚇。咁呢跟住要隻蛋啦、鹽啊，同埋最緊要嘅香蕉啦。咁有合桃呢，咬落去呢就會有啲口感咯。但係如果冇呢，其實係仲腍仲軟嘅嚇。睇你嗱，首先呢就要乾嘅，就要成個步驟要3個兜嚇。要分開，就最麻煩就係呢度啦。你要揾3個大兜，最大嗰個呢就擺啲濕嘅材料。而家呢個呢就淨係落啲麵粉同梳打粉。咁我哋又過個篩，盡量呢，佢入面有啲大粒嗰啲呢，就隔走佢。咁個麵包整出嚟，即係個麵包蛋糕整出嚟嗰陣時咧，就會好鬆軟好滑嘅。同埋呢度落個鹽，少少鹽得噶啦。其實你話啲甜嘢不嬲都係要落少少鹽，咁樣等佢唔會漏。跟住呢，呢啲麵粉嗰啲過完篩之後呢，你上邊攪一攪佢或者你燉落去嗰陣時攪佢。你睇到有啲大粒㗎，嗰啲你可以整鬆佢就整唔鬆嘅就唔要㗎啦嚇。跟住咧乾呢個咧就擺埋一邊一陣用跟住咧就攞最大嗰個兜咧就攞嚟濕嘅材料首先打一隻蛋糖就要落呢邊嘅比較貴啲，但係就糖落呢邊就唔好喺同嗰麵粉一齊。一陣要同隻蛋同埋個油一齊攪雞蛋完之後咧就落糖，落完糖之後咧就要落油。油咧其實咧最好咧就係菜油或者係橄欖油。如果想健康啲咧，其實我建議橄欖油，但係橄欖油咧有啲人會話食出有陣味㗎，有隻橄欖味。咁有啲人就唔中意，咁所以咧就用菜油。我今次就試翻用菜油俾你睇，其實一樣㗎咋，佢兩個，但係菜油就冇味嘅。其實整呢個蛋糕咧，整出嚟係比較好啲。跟住你去攪佢咧，你一陣會見佢攪到變咗好似糊仔咁㗎，佢會好似結咗個糊仔，係咁糖同油撈埋一齊咧，就會變成咁㗎啦。咁咧就唔使驚。咁你攪完之後咧，你見而家好似嗰啲蘋果蓉咁噶，你變到佢咁就啱噶啦。係啦，咁樣搞完之後咧，你就擺埋一邊先。你之後你可以整咗香蕉先，或者你將啲麵粉同呢個糖撈咗先都得。我咧就會將整咗香蕉先嘅。香蕉咧有另外一個兜，栽完佢之後咧就攞支叉，將佢哋壓碎晒佢，將佢整成糊仔唔好用攪拌機，因為用攪拌機咧就攪過籠，連佢入面嗰啲紙啊、其他嗰啲咧，全部都攪爛晒咧。咁樣整出嚟咧，個麵包咧就冇咁香噶。係啊，我試過用攪拌機，佢就冇咁香噶。用叉好快嘅咋，你一路壓佢咧，跟住之後壓到佢淋晒咧，跟住就就盡量唔好有大嚿嘅香蕉，唔係一陣咬落去嗰陣時咧，個口感就冇咁好嘅個蛋糕。盡量將佢攪，你會發覺你越攪咧，佢會越出水嘅，唔使擔心，咁係啱嘅，正常嘅。跟住你將佢攪勻咗佢，
搞到你嗱見到佢咧冇嗰啲大嚿嘅一粒粒咧，嗰啲香蕉肉咧，咁就得㗎啦，你唔使嚇。跟住之後，而家咧就將啲乾嘅倒落去個蛋同埋啲油嗰個兜度。咁你攪咧，佢哋唔會攪得勻㗎。即係但係你要盡量將嗰啲麵粉同嗰個咧撈一撈嚇，等佢哋吸乾咗即係嗰啲麵粉吸咗嗰個糖同油。跟住就落香蕉，但係你就算落埋個香蕉咧，都係唔夠㗎，佢都係攪唔勻嘅。咁最後落咩？落2湯匙嘅奶咧就全脂同2% 都得，咁啊隨你哋嚇。但係咧我會話如果你唔介意咧，肥少少咧就落全脂奶啦嚇。咁出嚟嘅蛋糕再滑啲㗎。嗰個麵包蛋糕嗱，你而家咧將佢攪一攪係咁意嗱，但係你一落咗奶之後咧，就成個唔同晒啦嗱。咁你而家咧要落奶同埋落半個茶匙嘅雲呢拿油。咁你唔落個雲呢拿香精得唔得？得，但係咧就成個味咧就會變得實咗啲㗎。咁我會建議落少少，所以我都係落半茶匙嘅，唔多。咁住咧你就準備定個兜啦。咁咧個兜咧盡量就高身少少，因為你一陣落去咧，你會發現咧，我呢個高得個兜咧，佢都係得一半嘅咋，唔使驚。因為煮完之後你焗完咧，佢成個發起咧就會漲晒噶啦嚇。係嘛？咁你而家去揀咧就會容易好多啦。而家咧我就唔建議用頭先嗰個發蛋嗰個攪，咁咧就如果你有個呢啲鏟一撥咧。咁就會用呢啲會容易整啲，同埋搞得勻順啲㗎。嗱，如果你要加合桃咧，就而家可以落啦。你攪勻咗之後咧，就可以落合桃。咁嗱，你而家變咗糊仔啊，就係咁樣就得㗎啦嚇。跟住你如果你唔中意合桃嘅，咁你唔落係冇問題嘅，只不過係口感啫嚇。即係你唔會話食到啲合桃咁，但係你話糖個蛋糕會唔會話個味道差好遠？唔會嗱。跟住咧就要落焗爐，就163度嚇，就焗1個鐘。咁咧你要睇住啦。正常咧，我啲大爐咧1個鐘頭應該就冇問題㗎。咁但係有啲細爐咧唔夠力咧，就可能要再加。咁加咧就每5分鐘咁加，即係譬如焗完1個鐘，你插支竹籤落去，見到佢未得，仲有黐住喺個竹籤度嘅，仲有啲濕濕地，咁你再加咧就加5分鐘，5分鐘之後又去試下，到佢掹個竹籤出嚟嗰陣時咧係好乾淨嘅，咁即係話個蛋糕已經整好。但係通常如果你有大爐咧，1個鐘頭就得㗎啦嚇。咁呢個咧，你落咗落去嗰陣時咧，最好咧就擺張牛油紙喺個兜度，咁一陣拎出嚟咧就容易啲拎，同埋就冇咁 messy。嗱，落咗呢個之後咧，咁你個面鋪一鋪平佢啦嚇，係咁意，跟住咧就要燉佢幾下，就係將入面啲空氣燉一燉出嚟。咁同埋記住到呢一個步驟，一定之前咧，你一定要預熱咗個焗爐，唔好好似我咁，我唔記得咗預熱，咁最後個結果就係佢有啲沉澱咗，所以你見到我焗完個蛋糕咧，中間係白啲，個底係黑啲，因為嗰啲合桃嗰啲落咗個底度沉晒，咁啊變咗個底咧會燶少少，咁咧盡量咧就係預熱咗先好。做最後呢個步驟擺落個兜嚇，如果唔你擺定咗落個兜之後等咧，嗰個所有材料沉澱咗啦，睇嗱個支竹籤係冇嘅，拎出嚟之後咧就攤凍佢少少，大概放佢5至10分鐘。如果唔係好難切嗱，我而家示範俾你睇，我熱辣辣，我已經攤咗2-3分鐘噶啦，但係都係熱噶。咁你拎出嚟咧好難切，我切咗一嚿之後咧唔出煙嘅。佢而家咧係面好脆，但係中間咧腍得滯啊！咁變咗你切落去咧，佢唔夠力啊！成個蛋糕嚇，咁盡量咧就攤凍咗之後先切嚇，就係咁簡單嗱。如果我煮到
你哋都一定整到啦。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咧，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嗱，希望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哋咧。Thank you，拜拜。